唔好意思，唐太科嚟遲咗。正氣，我因為去咗時光機，去咗100年之後，去到2015年。哦，我終於翻嚟揾到你。咦？點解大王你變到咁嘅樣嘅喎？因為我睇咗數，同埋我已經融入咗現代社會㗎。哦，咁啲頭髮咁嘅色嘅喎。係冇辦法潮啊嘛。好啦，同埋我改咗個名，唔係嬴政，叫咩啊？叫我林峯。冇錯，好在佢嘅龍病啫。不過最近唔知點解有好多人一路問緊呢個都市傳說。佢話項少龍幾時會再喺大銀幕出現喎？我翻咗嚟啦，我傳説應該今年會解鋪㗎啦，係。即係幾時啫？即係今年嘅元旦。